Hello，大家好，好耐冇見，好耐冇聽我把聲咧。Well，隨其實係講廣東話嘅。咁我今日咧就想俾少少一個inspiration 大家啦。嚟緊已經係 Mother's Day 噶咯喎，咁你可以做一啲 card 咧嚟同佢慶祝嘅。譬如呢個啦，係一個我自己製造嘅 blank card 啦，用咗啲閃閃地嘅 gel roller 咧，係令到佢更加靚啲啦。或者係一個再更加開心啲嘅啦。咁其實咧，我想做一個小型嘅 video 咧，就提醒你係點樣可以製造翻一啲開開心心嘅 lettering 啦，好似好豐滿咁樣啦，唔需要話好叻寫字嘅。其實你識得做個 line drawing 同埋個 aura 咧，就已經可以噶啦。咁我哋今次咧係少少做一個 lettering 嘅，咁我亦都係特登係做一個廣東話嘅版本俾我嘅 mindful creativity 嘅 students 啦，因為都有一段時間先至可以再見 in person 嘅 class 噶啦。OK，咁我就繼續用我嘅有時歪歪地嘅廣東話同大家講噶咯喎。好，咁今日咧我係會用翻一個白色嘅 tile 啦。咁白色嘅 tile 咧，我亦都係會做翻我哋唔同嘅感恩啊，唔同嘅8步嘅 Zentangle 嘅。咁第一咧就係真係感恩啦。咁今日好開心，有精神啦，同埋有一個心態係想做翻一啲 sharing 俾大家噶啦。尤其是係感恩我哋有好多唔同嘅人喺我哋嘅 life 入邊可以 celebrate 嘅。咁其中一個咧就係 for Mother's Day 係記下你個媽媽噶啦，係咪？咁我亦都會做翻我哋嘅 4 points corner dots 嘅，咁咪輕輕做翻我哋嘅 corner dot 啦，輕輕做翻一個 border 啦。咁其實呢個 border 同埋啲 corner dots 都係一個 guide 嘅啫，唔需要話一定係跟足嘅。但係咧係好好一個開始啦，破解咗我哋嘅 blank page 啦，令到我哋可以有一個好安全嘅地方嚟發揮嘅。咁我今日咧亦都想做一個大 M 字咧，係俾我媽媽嘅，唔需要話寫咗成個字。咁我就喺中間咧，大概咧就用翻一個好簡單嘅 line drawing 啦，做翻一個 M 咁嘅啫。係啦，咁其實你可以唔係淨係做媽媽嘅，我亦都有好多唔同嘅人喺我生活上咧，我都有時係想做一張卡俾佢嘅，咁亦都可以係嘗試用呢個方法嘅。好啦，咁你有一個 M 之後咧就好簡單，係可以點樣做咧？我哋係淨係用翻個 aura 嘅，咁你自己決定你想係肥定係瘦啦。咁喺呢方面咧，我就會喺用翻我個 black pen 咧，就開始咗一個線，慢慢，哎呀，唔好意思啊，呢支筆開始冇墨啦。咁就 aura 咗佢喺內邊呢個 aura 先啦，係跟翻我嗰個鉛筆嘅 M 嘅，跟住慢慢做翻呢邊。咁個 aura 咧就已經做咗一個闊啲嘅字俾我噶啦喎。咁我繼續會 aura 埋個出邊咧，就可以做到一個好豐富一個 M 字啦喎。而家佢就突然間係簡單變咗一個好豐富嘅 M 啦，就咁樣樣啦。呢邊又係跟翻闊度，你唔需要話一定係 perfect 嘅，大概就得噶啦。咁樣樣咧。就填翻上去，勾翻咁差唔多嘅，係啦。咁啊做咗我一個好得意嘅 M 字噶咯喎。依度咧你就可以決定你想要俾啲腳仔佢咧定唔俾啦。今日我就選擇係唔俾啦。我想佢係比較 even 一個簡單嘅 M，OK？簡單得噶啦。咁你個 M 咧一陣間咧，如果你想油顏色咧，就唔需要你入邊啦。但係如果你想咧，亦都可以拆咗佢啦，或者係 tangle 喺入邊都得嘅。咁喺今次呢個情況咧，我哋不如特別啲咧，就做一個簡單嘅 tangle 喺入邊俾佢噶啦。咁佢就好似有少少豐富啲嘅效果啦。咁呢個咧我就會做翻一個 shattuck， 好簡單喺入邊俾佢噶啦。跟住呢邊咧，我就咁樣樣斜咗上去先啦。跟住就繼續填翻呢邊，又係做一個 fan 俾佢。跟住咧就繼續好似個 WiFi signal 嘅線條咁樣樣，繼續係啦。記住唞氣啦。呢個 tangle 叫 shattuck，係 Zentangle 一個基本嘅，但係好好用，因為做一個好靚嘅 decoration， 有少少日本 feel 嘅，係咪？咁上到嚟呢度啦，咁
咁上下。OK， 跟住喺呢方面呢，我就可以轉一轉佢，睇下有咩效果咯喎。如果我喺呢一度開始先呢，佢又會點樣樣呢？其實好多時都係隨你係想佢點樣樣嘅。我哋亦都可以放膽嚟試下唔同嘅 direction 啦，或者係唔同嘅 pattern 啦。嗱，咁樣樣，跟住我就可以嘗試喺呢一方面呢，就做翻一個完整啲嘅。咁啊，繼續 fit 佢落去我呢一個 M 字咯。冇嘢係 perfect 嘅，亦都係 Zentangle 係 reacting to 每一個 stroke，但我下一個 stroke 係要我點樣樣反應嘅，所以你見咧都係可以 go as you do， 睇下佢會有咩效果啦。好，咁呢度咧我就決定調轉佢啦，就可以做咗我呢個形先。跟住咧，我喺呢度咧都係做翻一個平衡啲嘅，俾佢咁樣啦。OK， 咁你見我呢度係咁樣啦，咁我就少少 cheat 啦，就當我喺呢一度係一個咁可以 pin 翻我一個 shattered 喺呢一度，係咪？好啦，咁我停截咗一陣間先啦。我想繼續係點樣做埋噶啦，但係我可以處理咗容易啲呢邊先，咁亦都係可以開始一個 shattered 先啦。喺個角落頭做翻，跟住下一個就係呢一度咁 build 到我去到上頂嗰度，我睇下我一陣間點樣可以 react 啦，就咁啦。One stroke at a time， 見步行步，好似我哋做人咁樣樣。有時每一個彎咧都係有一個唔同嘅 circumstance 嘅，我哋淨係可以點樣樣咧，就係面對下一步，諗下可以點樣樣反應，好似我哋而家咁啦。OK， 我覺得 worked out， 佢係可以咁樣連翻嗰度啦。咁我繼續咧，我就會帶埋佢呢一個上去啦，係咪？好，跟住我哋睇下呢度我可以點落，可能要出貓少少嘅。如果係都唔怕㗎，因為結果 at the end 佢擺埋一齊都係好得意㗎。就算我喺呢度調轉咗都可以㗎喎。咁呢度我做翻一個圓圈個 fan 啦，跟住咧我會繼續喺呢度 divide 咗佢。It's okay， 個 shattered 可能係有啲唔同，但係你個 pattern 咧睇落去都係好靚，好特別。做咗一個 shattered 嘅 M 啦。OK， 咁呢個就 tangle 咗個字之後咧，我都可以再做翻一個 aura 啦。咁就可以俾我一陣間可以再加翻一啲光又得，但係咧 highlight 翻佢我呢個 M 字 for Mother's Day 咁樣樣啦。好多時個 aura 咧就俾一個空間你，咁你咁靚一個 pattern 就可以有翻一個突出 keep 住一個乾淨嘅 aura 喺佢旁邊。咁記住 aura 啦，亦都係要慢慢嘗試 keep 嗰個 line 係 even 嘅，跟住慢慢做翻一個 even 一個 aura surrounding 我呢個咁得意嘅 M 啦。咁你就睇下你係拉向自己容易啲啦，定係推上去啦 ，up to you。咁亦都係我用緊呢個筆咧，係一個 PN 嚟嘅。咁我可以啲墨俾佢留多啲咧，就會粗啲。如果我係拉佢輕力啲咧，佢就會有啲。但係我中意佢個 character 嗱，咁樣樣咧，我哋已經做咗一個好靚嘅 M 噶啦喎。OK， 咁呢個係我哋第一步。做咗一個 pattern 俾我呢個 Mother's Day 嘅，咁我想有啲好靚嘅 organic 嘅 pattern 喺佢旁邊啊，因為我而家咧係有啲咁多線條嘅咧，我想下一個咧係 more organic 嘅，即係好似花類型啊，或者係葉啊，類似咁樣嘅。咁會點樣樣咧？我就會要簡單啦，做一個我最中意嘅，其實真係 one of my favorite tangles 咧，就係一個 poke root。但係我呢個 poke root 咧，今日咧就會比佢長啲一個 stem poke root。但係我個 berry 咧，我亦都係做一個好非常豐滿嘅 berry 喎，好開心嘅。OK，咁我會繼續咧 grow 多幾個出嚟啦，就睇下我可以點樣樣 fill up 呢個 space，佢哋喺後邊咁樣樣飛出嚟。有時個彎彎地嘅 stem 咧都好靚㗎，你可以好似我而家咁 go back and forth， 你有啲係幼，有啲係粗。咁就俾到佢有多啲 dimension 嘅，咁佢喺呢度後邊咁生出去，咁呢一度咧
有個彎彎地嘅笑容。呢度個黑黑地咧，就令到佢好似係 3D 啲嘅 3D 嘅感覺。好，咁我就繼續喺呢一度咧，就 grow 多啲出嚟啦。慢慢 draw behind， 睇下我呢個係向呢個方向啦，不如跟住咧又 aura 翻個 stem， 慢慢帶翻佢落嚟。跟住呢度咧又係俾一個 upside down 嘅 smile， 有少少黑喺呢個方面，就變到佢好似喺 behind 個 stem。跟住咧就咁樣圈翻佢黐埋一齊啦。咁你繼續咧係 grow as many as you want 啦。咁喺個底呢度咧，我亦都係想有翻一啲葉啦，唔好咁瓜啦，所以就擺啲 flux leaf 喺度啦，就好似一個 growth 咁樣噶啦。OK， 呢個係 draw behind， 呢度都可以有個 leaf 突出嚟咁樣啦。OK， 所以咧就可以 as you go。我今日都係開機，冇諗寫 script， 乜都冇，淨係想同大家 say 一個 hello。好耐冇見啦。Fortunately， 我係繼續做緊一啲 treatment 啦，我係醫緊自己啦，所以就暫時未可以做個 in-person class， 但係亦都好想同大家 say 個 hello， 亦都好想同大家玩啲花款，俾啲 idea 你可以點樣做 greeting card for your mom 又好 greeting card for 邊個都好，或者甚至乎一個好靚嘅 tile 係有你最好嘅朋友個名個letter 喺度，已經係好好一個 project 噶啦。咁亦都係時間嗰方面係唔需要好多嘅。Keep it simple， 有時 keep it simple 咧係最靚嘅。OK， 咁你見到我而家係越嚟越豐富好多噶咯喎。咁呢度咧我就兜一個係 upside down 下佢啦，因為我哋 Zentangle 係可以好多唔同種嘅方向都得噶嘛。咁呢啲好靚嘅 poke root， 我其實覺得佢已經變咗好似個 pokeberry 或者個 cherry 咁樣樣噶啦。係好開心一件事，繼續 grow 多啲，俾佢豐富啲，有啲喺前邊，有啲喺後邊，咁你個畫咧就會更加突出啦。咁就好多個 sorry 好多個 berry 咧喺佢後邊，咁呢度咧我亦都係會俾翻一啲 flux leaf 咧，就令到佢下邊可以豐富啲，唔好咁 bland 或者係咁空啦。OK， 呢啲咧都係逐步嚟，好簡單，已經做得到嘅。呢度我又可以想下多一啲咁樣啦。咁個 line 唔係 perfect 咧，真係冇所謂嘅，因為 it's not about being perfect， 係令到件事係開心豐富啦。我而家係享受緊一個過程，係畫我呢啲好開心肥嘟嘟嘅 pokeberries 啊，我哋叫佢係，好冇？記住呼吸。咁你見我條線咧有啲粗啲都 OK 㗎，因為其實有時嗰啲粒粒突突咧，先至係令到佢個感覺係好豐富嘅。咁呢度咧，我哋 grow 多一個出嚟啦。呢個可能係特別啲嘅喎，佢一個頭咧就向呢邊。有時咧，我哋聽到咧就好怕畫大啲嘅，但係放膽啦，嘗試下畫大啲啦。雖然我哋個 tile 係細嘅，唔代表我哋嗰個花係要畫得咁細，反而係放鬆啲，俾你自己嘗試下唔同嘅 texture、唔同嘅筆畫、唔同嘅 size， 係令到你可以學更加多嘢嘅。嗱，佢咁樣已經好得意啦，仲有好多個 poke root 咯喎。呢度咧有少少位，我覺得佢有啲位可以俾我擺翻啲葉啦。咁我就繼續會係咁樣做噶啦。時間嗰方面，我哋好快脆咧就已經 fill up 咗啦。咁當然啦，如果你需要多啲時間嘅，你可以自己因翻啦，慢慢嚟嘅，冇話一定係要跟到我咁樣樣啦，或者你可以快過我啦，係隨你嘅。咁我就會睇翻我呢一個 composition 入邊咧有乜嘢需要啦，我就覺得可能咧係 imagine 呢度後邊有一個嘅咁樣樣咯，就俾佢突個頭出嚟咯。雖然係見唔到嘅。咁我覺得呢度都可能咧，俾多佢第一個出嚟啦。但係咧，佢就創晒喺後邊嘅咁樣樣咯。咁就變咗有啲喺前邊，有啲喺後邊，個感覺咧就非常之豐富啦。差唔多噶啦，我覺得咁樣樣我都好開心噶啦。OK， 跟住下一步咧就係做我哋嘅 shading 啦。聽過完咗之後啦，
咁個 shading 咧，我就會用翻我哋嘅鉛筆啦。咁喺邊度開始咧？我想個 M 咧好突出嘅，所以佢喺面嘅，所以我咧就會用翻個 graphite 咧，全部 surround 我個 outer shape of the M， 咁佢就會突出咗噶啦，好似有個陰影，佢係浮喺面嘅。咁 shading 咧其實好重要嘅，因為佢係令到你成件事變咗立體嘅。咁有時咧我唔落都得，不過咧就變咗真係好似係叫咩啊，齋咗啲啊。但係我覺得你加翻咧係好好嘅。咁今日咧係我第一次試用廣東話嚟教一教大家嘅，希望係 OK 啦。好，咁跟住咧，我亦都會睇翻我啲 root 係點樣樣嘅咯喎。譬如好似 Harlaba 嗰個褪喺後邊嘅，如果佢喺後邊咧，我就會俾翻少少陰影佢。咁呢啲位置咧，喺嗰粒 base 嗰度咧，可能要少少。喺呢啲位置咧，佢生出嘅咧，我就可能會多少少。咁但係喺呢個波度咧，我就會可能係用少少 graphite，係令到佢個感覺係好似圓咕碌嘅啫，陣間會 shade 噶啦。就咁樣樣啦，咁呢個喺底呢個 fine，所以我就加翻少少喺呢度，一路繼續咁樣樣落去啦。呢度少少陰影啦，記住唔係 realistic 嘅，你可以抽象啲都得嘅，視乎你想嗰啲 shade 係喺邊嘅啫。咁但係呢個喺後邊嘅咧，我就會擺翻少少 shade 喺佢個 stem 度啦，跟住繼續咁樣樣落去啦。今次嘅 video 咧，我都會做好少嘅 editing，因為都想大家睇到佢 real time 係點樣樣嘅。其實係唔需要好多時間，已經可以做翻一啲 meditation 噶啦，同埋俾翻一啲好開心嘅 moments 俾你自己啦。呢個又係咁邊啲喺後邊咧，我就個 stem 擺翻啲 shadow 啦，就咁樣樣啦，好簡單。咁呢個就創晒喺後邊嘅，所以咧我會俾多少少 shadow 佢啦。呢個喺前邊嘅。咁其實 shading 咧係好簡單，但係要學識自己控制你個落 graphite 係多定少啦，同埋你 blend 用個 tortillon 個 blender 嗰陣時啦，係點樣用翻啲陰力啦，嚟令到嗰件事係好 smooth 啊，或者係唔好污糟糟咁樣。你唔想佢係好污糟嘅，但係係保持翻光同埋暗一個 graduation of dark and light 咁樣樣啦。OK， 好，咁暫時咧就咁樣樣啦。我哋做咗呢一部分先啦。OK， 跟住用翻一個 tortillon。咁我呢個 tortillon咧，其實咧係用過嘅，所以我知道我已經係有少少 lead 喺嗰個tip 嗰度啦，有少少 graphite 喺個點嘅，所以咧都唔需要落好多 graphite， 我已經係做到一個shadow 嘅效果噶啦，輕輕推一推，我已經 OK 噶啦。咁你亦都係要學識自己嗰個手力啦，同埋呢個blending motion 啦，就係令到成件事好似你見到咁樣好容易做翻一個 graduation of color 嘅 shading 嘅，就咁啦。咁今日係一個 long weekend 嘅少少時間抽出嚟啦，就俾翻啲時間我自己享受一啲 meditation 啦，享受一啲 creativity 啦。事實嚟講，真係好幫得到我嘅，係令到我唔好咁多嘢諗，唔好擔心太多嘢，亦都係一啲空氣俾我自己呼吸，同埋一啲 yoga time for my brain， 俾我自己個腦部可以 relax 下，享受少少一啲時間，幾個筆畫就可以創出嚟一嘅咁靚嘅設計，一個 design 啦。就算個 limits 之前喺度嘅，你見到我哋 blend 完之後啦，都係唔見咗噶咯喎。呢個亦都係 beauty of limits。好多嘢喺 life 咧，可能你覺得係一個 limit，但係
係離遠啲嚟睇，或者改變下一個角度，個 limit 咧係幫得到你做創意嘅，都係一個諗法。OK， 咁你見我呢度都開始捽散咗 M 嗰個 shadow 啦，令到佢係更加企喺個 pattern 嘅面嘅。而家係全黑白，全黑白都要全黑白嘅靚嘅，但係一陣間可能會加少少閃靈靈嘅 gel 咧，係令到佢係更加開心啲一件事，送俾你媽媽又好啦，朋友又好啦。OK， 我保持翻一個 shadow around the M 先呢度。Shading is part of Zentangling 嘅，係可以令到你改變晒個 pattern 嘅。我有啲 lead 喺我個 stump 度啦，喺個 blender 度，所以咧我喺某一啲方向咧就唔需要加 lead 都可以做到個 shading 嘅。見唔見到佢有啲立體嘅感覺啦？更加好。呢度慢慢 take your time， 唔好急。呢度喺後邊嘅，令到佢立體啲，我就想係做呢啲效果啦。咁我個 style 同你個 style 可能係好唔同嘅喎。咁呢啲咧，亦都係 part of Zentangle 啦，自己嘅手勢，大家嘅創意，大家個 result 都係好唔同嘅。你見慢慢咁樣咧，我哋成件事咧就開始唔同晒啦，係好立體，啲 berries 係更加豐滿。巧妙就係俾少少時間，用翻啲陰力 adjust 你自己個 hand pressure， 就可以做到一啲好 smooth 嘅 graduation of dark to light， 保持翻啲白嘅範圍咧，係做翻到嗰個 contrast 個對比，先至可以做到邊啲位置係深色，邊啲位置係淺色嗰個效果嘅。咁喺呢段時間咧，都好掛住想同大家做 class 嘅，希望盡快咧可以再做翻 in-person class。OK， 希望我呢啲 video 咧大膽啲出嚟同大家講廣東話咧，係令到你好似同我有得見面啦，有得一齊享受一啲時間嚟做 creativity 啦，同埋 mindfulness 嘅。好，跟住做埋翻呢個少少嘅 shadowing around the M。嗱，我哋個 M 入邊嗰個 shadow 咧都可以做翻一啲效果嘅喎。如果你想佢係更加突出，咁我就可以用翻我個鉛筆啦，揀翻某一啲位置啦，可能係呢一個 fan 嗰個位咁樣樣咧，係好輕，擺少少啫，我唔想佢太污糟啊嘛，好輕，做翻一啲 difference， 俾佢有個 layer 咁樣樣嘅。就好似佢一層層都係有少少凹凸嘅效果。OK， 係好少得噶啦，輕。咁亦都係我知道我嗰個 blender 已經係有啲鉛筆嘅 lead 喺度噶啦，所以我就唔需要加太多。我想保持佢乾淨嗰個 graduation of color 咁解啫。有翻啲漸變，唔係 perfect 都 OK 嘅，不過俾佢有少少 layering 啦。好，咁我就輕畫一畫，跟翻個畫一畫，已經見到佢係幫我即時拆散咗。咁因為個範圍係細咧，我亦都保持我呢個 motion 咧係細嘅，好貼住嗰條線，俾佢做翻一個陰影嘅效果。少少咁樣就得噶啦。見唔見到佢都好似有啲 shadow 喺度噶啦？咁我哋原先嗰個筆畫咧，其實係差唔多 disappear 咗噶啦。就算係喺度，都唔係好留意得到噶啦，唔使驚，放膽去嘗試。
好，咁我呢個 Shatter 嘅 M 都已經係好特別咯喎。跟住咧，我就決定啦喺呢個入邊咧，我就會用翻我一個光色嘅，我想俾一個好靚嘅綠色，就係個 Jelly Roll Sparkle Pen 嘅。咁呢個咧，我就會點樣做咧？就喺佢呢個 border 咧，我畫咗嗰個 aura 咧，我會填佢入去，俾一個好光嘅 aura， 少少 sparkle 嘅 aura 喺呢個 M 度。Up to you， 如果你中意佢黑白嘅，由佢咯，或者你可以嘗試用其他嘅顏色都得。What's your favorite color？ 或者係 your mom's favorite color？ 或者係送張卡俾朋友，你個朋友嘅 favorite color 係乜嘢咧？就咁樣畫法啦。咁啊，慢慢 turn your tile。呢啲 roller pen 係輕力咧，佢就反而係碌得出嚟容易啲嘅。咁亦都係要小心，因為佢要少少時間乾，咁就唔好揩到佢咯喎。所以你見 turning my tile 係最好一個方法，係令到佢保持乾淨，唔好俾我隻手揩到佢啦。記住呼吸，我好享受個墨碌出嚟嗰個感覺，係好光、好靚一個閃閃地嘅效果。咁呢一個 gel pen 咧，佢嗰啲 ink 係好實色嘅，亦都可以。如果你想佢再實色啲咧，就再做多，俾佢乾咗之後再畫多一陣喺面，係更加實色啦。不過係記住俾佢少少時間全乾喎。咁亦都係咧，我好多時係會做晒 shading 先至上個色。如果我想佢保持光色啲嘅，但係有時如果我用呢啲嚟畫咗個花咧，你等佢乾晒之後咧，都可以 shade on top 就到翻一啲立體嘅效果。喺今次呢一個咧，我就想佢係好光一個效果，好 bright and happy and shiny。所以咧，我就係保持翻 the ink on top。咁如果你話哎呀失手喎，冚咗你黑色嗰啲線咧，唔緊要，等佢乾晒之後咧，你咪可以再強調翻嗰個黑線咯。好，咁其實咧，我呢個咁簡單一個花，我已經好開心噶啦。你睇唔睇到佢閃閃靈靈啊？唔需要話好複雜係靚嘅。咁我亦都好中意我後邊有一個咁 raw 一個小型 border， 所以我反而咧就想做翻一個實色啲，做翻佢一個框框。你見我就有啲 berry 喺後邊，就有佢喺後邊咯喎，好似係 growing out of the frame。咁我都做翻一個 frame 俾佢啦，亦都係俾翻佢保持個凹凹凸凸啦，好 organic 一個 frame。咁我哋咧就好似更加完整喎。當你俾翻一個實嘅 frame 呢度咧，我都會凸翻佢出嚟啦。咁呢個角落頭咧係咁樣見到嘅，係啦。咁已經好得意，有一個花。咁我亦都係欣賞做到呢個效果。咁我今日咧就會擺我個 artist chop 喺個旁邊啦。跟住其實就完成㗎啦。咁你可以選擇點樣擺翻落一個唔同嘅 card 嘅。譬如呢個啦，我就用咗啲 corners 啦，咁樣擺啦。咁你可以嘗試下我哋換出嚟啦，呢個都得。呢個係我另外一個唔同嘅 card， 咁你都可以換入去嘅。但我嘗試下呢個咁樣拼個顏色啦。呢個拎咗出嚟啦，我哋嘗試擺我哋今日呢個入去啦，睇下呢個效果咯喎。好。
今日好開心，少少時間好 spontaneous 咁，就同大家做咗一個簡簡單單不過好靚一個 idea，希望有多啲 ideas 俾你哋呢，就做一啲開心嘅 gift card 可以送俾你媽媽又好，朋友又好，但係 share 你個 mindful creativity 啦。咁好多謝大家俾少少時間我同大家分享啦。咁就希望盡快會見到大家 in person 啦。But in the meantime, sending lots of love and lots of happiness。希望大家都健健康康、開心咁樣生活啦，同埋保持翻一啲時間俾自己呢 for 你嘅 creativity and mindfulness 同埋 self care 嘅。咁下次再見啦，拜拜。